家好，我係李作。今日咧，我要做一個就係靜觀。你哋大家玩完之後，係咪應該要休息一陣咧？咁我而家就帶大家點樣啦。呢個係1分鐘嘅靜觀。好，而家開始。首先，你隻腳，你個手擺喺呢度，然後慢慢合上眼睛啦。跟住慢慢深呼吸。邊個嚟㗎？我實 Sky 撩人咯。係啊，你識唔識佢啊？我實 Sky 咯。慢慢吸幾口氣。然後用個鼻聞下啲嘢，深呼吸入個鼻。而家你個鼻孔可能會有啲唔知點嘅嘢，總之大家就繼續咁樣做啦。仲有少少時間。而家將你個眼睛，而家將注意力放走佢上，慢慢開眼睛。靜觀時間結束，多謝，記得subscribe我啦，拜拜。